好，今日同大家分享下 The Story of an Hour。 What is the significance of the view outside the window？ 咁咧記得嘅話咧 ，Story of an Hour 咧佢景色寫咗幾段嘅 ，OK？ 有咩重要咧？一陣我會諗翻同 educating reader 相關嘅一啲點，大家可以做對讀。首先咧，喺個窗嘅出面咧，就係象徵啲乜嘢咧？象徵住自由，象徵住 possible future。如果你仲係覺得呢個故事咧係個女主角，因為真係個老公翻咗嚟而開心到死咗嘅話咧，咁真係拎 level 2噶啦。呢個故事絕對唔係咁樣。如果詳細嘅話咧，你就可以去我哋嘅 intensive course 或者係 regular course 度了解一下啦。千祈唔好當佢係因為真係中意個老公而死啊！然後個房咧就係代表咧 confinement， 出面代表 freedom， 入邊代表 confinement。educating reader 咧入邊都有少少似嘅 office 咧，其實對於 reader 嚟講咧係一個 confinement， 不過係一個 self confinement。佢認為自己係同窗外嗰啲 proper students 係有分別嘅，佢係自己 confine 緊自己，佢唔係好似依家呢度咁樣係被男性被一個patriarchal society 去到 confined。 咁間房就象徵住 confinement of marriage traditional female figure， 基本上就係佢間房度會為老公而喊啊，咁但係其實佢心入邊咧就想去體驗世界，自己過活咁樣。例如就係佢個名啦，佢經常係被人叫做 Mrs 乜乜啦，係啦，呢個要留意啦。不過呢個唔係呢條片嘅重點，咁我講翻呢條片嘅重點啦。窗外嘅景色，記住呢個 contrast 咧係用嚟講深嘢嘅，就唔係真係佢冇嘢做寫出面啲景色。海明威都係，海明威佢一到一啲留白嘅位咧，就會描寫啲風景嘅，就係講咧嗰個主角或者嗰個角色佢一啲心情嘅。通常一個人好渺茫嘅時候咧，就會咩都諗唔到，腦空白一片，之後就會不斷接收一啲嘢入個腦度。咁呢一種就係佢不斷寫嗰啲景色嘅一個呈現，呈現佢係唔係太知自己想點，佢有啲 hopeless， 有啲 grim。OK， 咁喺下面呢個 Acute Feminine 咧係俾我哋有上我哋堂嘅同學睇嘅，咁記得溫書啦。如果唔知係乜嘅話，如果你係未報我哋個 course 嘅話咧，咁可以大家研究下 Acute Feminine Female Language 呢篇文章咧，去到點樣去到 present itself。OK， 咁我哋都唔多講啦。大概 The Story of an Hour 就係咁多。希望大家喺4月前就已經溫晒書啦，好冇？之後就開始試下做下卷啦，試下操下自己啲 essay， 試下 predict 下佢會出咩啦。如果唔想自己 predict 嘅話咧，咁就可以去買我哋 mock 啦。